係啊，你啊黃海啊，我想問下你今年幾多歲啊3歲。點解下下講親你都有人提你嘅？啊，你3歲咯，係啊，我想問下你有冇諗過咧揾啲問啲第二啲嘢咧，等其他係提唔到你先？有冇諗過第時大個想做咩啊？你俾家姐講啊！咩話？老鼠？俾家姐講啊！家姐講。老豬？俾家姐講。家姐講。我老鼠？佢呢啲講廣東話嘅。家姐幫佢答啦。係啊，小朋友黃海啊，我嘅意思咧，唔係想問你想變做啲咩動物啊，想問你咧第時大個咧有啲咩工作做啊？唔做嘢，我冇嘢做。咁我真犀利啊！你俾獎稱黃海啊！咁細個就諗住退休啊！好幸福啊！不如咁樣咧，你退休之前我哋一齊去太空度旅行下。蚊字頭，我教你點樣偷我哋船。唔係我偷嘅，史提芬偷嘅。啱船啦！咪你呢啲咁少啲麻煩走啊！小姐上高咗，你埋佢一齊嚟啊！大家上高好啦，然後顯示地圖。小姐呢度頭像上面佢就咩顏色？無論紅色、橙色、大聲話俾你知啦。救命啊！咩聲啊？黃海啊！快啲救我啊！你唔追我咪唔走啊！黃海，你做咩度食嘢啊？快啲幫手啊！走唔甩啦！咩色都有人嗌。哇！我個同心船啊！唔該曬你哋喺太空交通控制中心靠咗視頻解釋呢個溫一嘅傾播緊啦，地球朋友拜拜，拜拜啦黃海，你個解嘢，我唔會就咁算數嘅六字路。快啲帶埋女女走啊！警察捉緊你啊！阿可其實我愛你啊！